如果泰國人去中國最大嘅區別其實就係酒。我好記得我男朋友同我講咗一句，點解中國嗰啲酒飲完第二日會頭痛嘅？嗰啲衫好臭啊！中國嗰啲酒吧可以食煙嘅。嗱，我唔好話佢係一個很找錢嘅人，佢喺泰國都係做酒吧嘅。如果做酒吧嘅人係唔適應中國嗰啲酒嘅，其實我之前都冇咁大感覺㗎。有一日我好耐冇返廣州啦，然後我就去花花世界度蒲啦，一啖飲落去，哇！做乜咁難飲嘅？哇！嗰啲酒咁假嘅，嗰陣時係我內心嘅諗法啦。之後呢，我見到一個女仔飲咁大揸壺，我就想一手搶過去，冇飲啊！嗰啲酒假啊！即係我想咁樣咯。然後我 friend 撳住我，即係嗰條女撳住我，另一條女撳住我，你唔好撳啦，人哋飲慣假酒㗎，唔會有事㗎。即係嗰陣時我係意識到，哦，原來我哋中國啲酒咁 Q 㗎。當時我哋翻去就2-3日，所以咧我就帶咗佢哋1日去酒吧。咁我就去咗嗰陣時好 hit 嘅404啊、花花世界啊。咁其實泰國一個好大區別就係，如果你去嗰啲 RCA 嘅嗰啲66啊，即係你會正常去啲酒吧呢，其實基本都唔可以食煙嘅。但係呢，泰國又有泰國醉嘅方式喎。我從來都唔會喺廣州飲酒醉到瞓廁所，瞓到冇 Q 晒人嘅。但係喺泰國一定會，而且係飲好少嘅情況之下，即係你可能1 lit 嘅8個人都飲唔到半支，我就已經喺個廁所度瞓咗。唔係，泰國啲空調好勁，同埋呢，佢嗰啲酒呢會加好多冰，即係佢會加冰加到咁滿嘅。咁其實佢嗰啲洋酒呢就加好少嘅，我之前講過話就係加咁少，但係佢啲水加好多，即係啲人飲得多就係一杯一杯超冰超凍嘅酒咕嚕咕嚕落去，然後你再加埋佢個空調，你知女孩子出街都會着吊帶㗎嘛，係咪先？咁着吊帶呢，咁你個空調吹到你好勁呢，個人就會好虛到呢，一去到廁所呢，就覺得一個好溫暖嘅地方。之後一去廁所就瞓 Q 着咗，對我嚟講真係3次我都可以咁樣喺廁所度瞓着咗。不過好彩係廁所安全到呢，係連工作人員都唔知我喺入邊，爭啲連門都關埋嗰隻。咁所以呢，喺泰國去酒吧嘅人呢，即係男仔女仔呢，其實都會有過呢啲衫嘅，即係嗰啲外套。咁如果咧喺酒吧度做嘢嗰啲咧，基本你會見到佢着西裝，係因為真係好 Q 凍，知唔知真係好 Q 凍？所以咧喺泰國同中國最大區別嘅一定係酒。